Hello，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次咧兩腳咧又去台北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去台北咧就玩5日嘅，咁一齊睇下有啲咩行程俾大家啦。咁今次咧個飛機餐咧就得個包啫。咁落咗機咧我就去咗玩金福戲啦。咁可惜啦，今次就唔中嘅。咁睇下下一次中唔中啦。咁之後咧我就搭捷運咧去到三重站嘅。咁第一時間咧我哋就去咗新麻辣食呢一個嘅經典麻辣鍋嘅。咁我哋咧就食5試嘅，咁咧就798一位台幣。咁另外咧我哋就嗌咗2個嘅鍋，分別係麻辣鍋同埋呢個嘅膠原蛋白鍋嘅。咁一齊睇下咧出邊咧有啲咩爐同埋有啲咩食啦。咁首先有呢一個嘅飲品區啦，咁就有咖啡啊、芭樂汁啊、烏梅汁啊等等。之後咧就有好多種類嘅雪糕，分別係 Mövenpick 嘅雪糕啦，同埋哈根達斯嘅雪糕嘅。咁雪糕種類嚟講咧都算係幾多嘅。咁特別係哈根達斯嘅雪糕啦，咁佢有4個櫃咧都係載住哈根達斯嘅雪糕嘅。之後咧仲有醬料區。咁喺嘢食方面呢，咁牛肉方面呢就有4款俾我哋揀啦。而嘢食方面呢，亦都有海鮮啊、丸類啊、熟食類啊等等嘅。咁個選擇咧都係非常之多，而呢個味道都係 OK 唔錯嘅。咁食完火鍋之後呢，我哋咧就搭呢一個嘅淡水信義線呢，去新北投站度浸溫泉嘅。咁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水都溫泉酒店咧，就去浸溫泉嘅。咁佢上邊咧就有3個大嘅溫泉，咁一個溫度咧都唔一樣嘅。咁呢度咧個環境都唔錯嘅，咁所以喺呢度浸溫泉咧都幾舒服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浸完溫泉咧，就搭翻車去三和觀光夜市嗰度掃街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嗌咗個地瓜球嚟食嘅，之後咧買咗一杯木瓜牛奶，之後咧買咗一杯米漿同2個飯團。珍珠奶茶一杯，鳳爪餅，同埋鮮魷魚肉羹嘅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咧記得 CLSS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